你幾歲啦？邊個？你50？哇，好犀利啊！你50，好力嘅。你好力啊！邊個係好大啲啊？文姐嚟。我大。阿文啲大。哦，咁樣嘅。你六時我好老啊？唔係啊，你依家好靚啊！我六時你，哇，好靚。假你。你有一個 BB？男仔係嘛？男仔。你有食你好到瞓覺？係啊。係啊，我一仲係好到瞓覺係咪？依家好凍啊 ，very good 係咪？我瞓醒就去差欄買菜。係啊，Ella 好中意翻嚟啦。係啊，佢有講啊，微信係咪？佢講阿曬你去邊啊？我中意去三零啦。我講唔知啊。你叫 Leo 啊？點解你唔使返工啊？佢中意翻嚟啦。佢中意翻呢度？你中意？嗰邊唔好咩？嗰邊好到大路啊嘛，唔旺嘅。依家係好到大路，有 OC 有 OB 係咪？多馬士啊，你識唔識？好多大陸喺嗰度啊？唔識。係啊，好到大路啊。我都咪識啊。係啊，一喺嗰度啊？係咪先？係啊。我以前喺嗰邊係咪？仲有 Yogo， 仲有多馬士啊，好多 boss 啊，好勁啊！嗰啲歐啲又喺嗰度啊？哇！咁 Ella 係咪嗰啲咪好唔自然咯？唔中意啊？係咪？你幾時休息啊？星期日啊？係話唔記得。你問到3次。我咪試下。好到唔記得係咪？試下。依家啲人啲嘢啊，食得啲人啊，全部好多唔記得啦。一時熱啊！